你咁都夜唔到，你真係翻去瞓覺啊！唔該你，你唔好黐咁埋啦，唔該你啦。好啊，我就黐埋。你係男仔嚟㗎，你9歲㗎啦。Hello， 我係 Luke。我係張翔。我乖女。都係我哋細個溺愛佢或者關心佢啊。嗰隻聲。我都唔知啊，總之佢就好扭擰咯。我成日覺得佢唔似一個男仔，即係起碼我細個唔係咁。媽，佢哋又好夜先翻，好少人，得我同家姐。有時家姐喺度好麻煩咁樣話K-pop啊，好靚仔啊 ，husband 啊。其實喺屋企都冇人陪我。我中意打機，中意行路。將佢哋帶去一個冇得打機嘅地方，冇得唔出街㗎。冇飯食㗎啦，你自己喺屋企啊，全世界都唔喺屋企㗎啦。自己去買麥當勞食啦。每日都係的佢起身，抌佢上車，跟住去到掉佢落車啊！點解佢嗰對唔係粉紅色嘅？我想佢個性格上面可以 tough 啲，少少挫折咧，人 job 到好彈，好容易喊。俾個教練鬧2句，跟住佢就會話：我唔中意呢個教練，我唔參加啦。你哋覺得自己有啲咩優勝嘅地方？係優勝。一個人嘅嘢，你覺得會打機。多謝你嘅參與啊！我哋係無敵嘅，決戰4月27。